so dope, bro！成日講你奇怪字，傾好下晒你啦。你從來都唔明我講咩？你有冇真係了解過個世界㗎？就係唔明啊！翻屋企有成日自言自語咁樣，有咩 MCY 有得咁樣都唔知你想點。算啦，你都唔明㗎啦。你唔講得點明啊？明明我哋住喺同一個城市，點解可以差咁遠？如果我用我哋嘅產品俾媽咪入嚟我嘅世界一次呢？媽，不如你今日唔好再鬧我啊！等我介紹下我嘅世界俾你聽。吓？要上堂啊？唔係上堂啊，係一齊玩。你坐低先啦。呢個係我哋 Sing City 嘅人生四格鎖匙扣，可以擺一張世界相喺入邊，隨時放喺身度。呢個就係你嘅年代嘅香港，呢個就係我嘅。都幾靚喎！呢個背景，呢個收據都幾似我細個時開嗰間。咁不如我哋陣間一齊影一張人生四格啊！哇！咁你啱啱成日嗒嗒聲嗰啲就係關心香港同舊香港咩事啊？呢個就係我哋嘅鍵盤鎖匙扣，每一格都代表住新香港同舊香港㗎。例如呢一個就係絲襪奶茶，呢個就係珍珠奶茶啊。哦，原來呢啲就係講呢啲故事㗎。係啊，咁如果你以後聽唔明，就可以問我，等我做你嘅潮語字典。成交。最後一樣就係我哋嘅多功能啤牌啦，中間係我哋自己畫嘅圖，有啲係新舊物品，有啲係潮語。你哋嗰代識屈機同老死，我哋嗰代就講 firm 同老 best。即係一張騎呢，一張騎，可以咁樣配對喎。係啊，咁玩住呢個 game 就唔使驚講一句唔明一句啦。同一個城市，兩個年代，唔一定要變成兩個世界，只要肯試下了解對方，舊香港都可以同新香港一齊升啟同一個故事入邊。HSBC 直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業試習，依家創夢闖未來，3月7號同8號約埋朋友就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號同2號支持我哋自家設計啦，到時見。